點解最後一個受害人，你奸完會放咗佢，仲要若無其事約佢睇戲？你唔驚俾人拉嘅咩？睇嚟你今日狀態好差喎。係啊，我諗咗好多晚，我都諗唔明，點解你哋話我殺人唔夠完美？因為你殺人，淨係着眼於刺傷受害者嗰陣嘅痛苦表情，滿足完就走，完全忽略咗一個人由傷重到死亡嗰陣嘅變化。變化？當一個人被刺傷，大量失血，手腳肌肉會因為大腦缺血慢慢收縮，就算攤咗喺地下，雙手都會因為收縮慢慢向天提起，血不斷流，不斷流，雙手又會好似泄氣咁慢慢放低，直到佢呼出最後一啖氣。雙眼嘅瞳孔會慢慢放大，成個過程就好似見證住一條生命喺你面前枯萎。比起你淨係見到死者嗰個痛苦嘅表情，唔係更加震撼咩？原來人嘅死亡係可以咁有層次。如果有機會，我都想見證一下。我睇翻啲資料，你每次犯案之後，暴力就會升級，由非禮強姦到姦殺，最後連男人都唔放過，見人就殺。究竟當時你諗乜嘢？我冇殺人，我只係清除垃圾啫。叔叔啊，你帶我去邊啊？收到錢，你仲使問嘅？阿叔，咁少錢唔包嘅喎，想點啊？我開啊！死開啊你！點解清除垃圾要用一個咁殘忍嘅手段？因為喺我心目中，佢哋就好似地下嗰啲污漬一樣，抹極都抹唔甩。如果唔係，留佢哋喺度只會危害人間。你哋冇試過，根本就唔會明白。將佢逐個清除啊，係幾咁痛快。如果真係咁痛快嘅，點解最後一個受害人，你奸完會放咗佢，仲要若無其事約佢睇戲？你唔驚俾人拉嘅咩？林廣生，坐低，坐翻低。好明顯啊，凌生咧就一直活喺自己嘅世界度，唔係點會強姦完人，仲諗住人哋可以做個女朋友啊？咁其實好多人都會喺自己幻想入邊嘅，係爭上有幾嚴重，同醒唔醒得翻嘅啫。你今日嚟冇人工收，不如我幫你補足生日當補數啦。唔使啦，不嬲都唔慶祝生日嘅。你唔慶祝係因為未識到我呢個老友啫。講啊，想點搞？咁啊，去探險樂園咯。你講真㗎？小朋友玩嘅喎。咁當懷緬下得唔得先？你喺邊啊？唔見你嘅？你電梯上嚟直行就係㗎啦。吓？唔係嘛？你約我嚟探險樂園玩啊？係啊係，因為我見到你啦。呢邊。生日快樂。多謝。喺呢邊。喂，盈盈，登近，點解你喺度啊？多籌係幫我哋補足生日啊嘛。上次嗰個咧就臨時慶祝唔計數嘅，
今日咧就係專登幫你哋兩個同年同月同日生嘅人慶祝。但係點解要嚟探險樂園度慶祝咧？細個嗰陣咧，同屋企人嚟探險樂園慶祝生日嘅，我記得玩得好開心㗎。咁多年冇嚟咯，上次見到佢燒咗牌，咪想重溫下咯。總之今日咧成個場都係我哋嘅，隨便玩，隨便食。聽落去真係好開心啊！但係我哋3個牛高馬大嚟探險樂園會唔會太可愛啊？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有人已經包場㗎啦，暫停開放。咁好容易啫，我哋同班小朋友一齊玩咪得咯。我哋今日全場免費，一齊玩好唔好啊？好！今日中咗啊！中咗啊！好大力啊！哇！喂，真係好勁！有冇嘢啊？冇事冇事，死人頭追佢啊！追到我先講啦，冇錯。好啊，我走啦！飲杯。飲杯。今日咧係好開心，多得你兩個傻佬傻婆同我去玩、去啲、去食飯，過咗個咁開心嘅生日，我真係死而無後。喂喂，喂，死而無憾唔係真係死嘅喎。你知唔知佢住邊啊？你係咪知佢住邊啊？你唔知佢住邊咩？你唔係唔知佢住邊啊？喂，醒啊！地址啊！登勤，喂， sorry，你係邊位啊？哦，我叫 Candy 啊，係登勤嘅女朋友。女朋友？係啊，登勤話今日咧要同朋友去探險樂園慶祝生日，夜啲就會落酒吧飲嘢，咁我怕佢會飲醉，所以咪過嚟接佢咯。但我哋兩個從來都冇聽登勤睇過佢女朋友。登勤話咧拍拖係兩個人嘅事，唔需要同其他人交代，你哋唔知都唔出奇嘅。誒，呢張就係我上次同登勤食飯嗰時影嘅。哦，翹晒水啊！啊，你衰仔一拍拖唔講嘅喂！你哋唔會以為我係白撞啊嘛？我梗係唔會啦，我哋煩緊點送佢翻去啊，因為我哋唔知佢住邊啊。我知佢住邊，不如我哋一齊送佢翻去。哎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左定右啊？左啊！喂，睇住！有冇鎖匙啊？唔記得帶添。啊！睇住個頭。OK。你攞咗毛巾先。好。哇，今晚好彩有 Candy 啫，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。唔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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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估唔到個衰仔啊！自己一個人住都整到咁整齊，咁骨子啊！人哋有女朋友㗎嘛，睇人哋幾細心，可能成日上嚟執屋咧。今次真係辛苦晒你哋送登勤翻嚟啊！我過去執杯茶俾你哋啊！唔使㗎啦，我哋都差唔多走㗎啦。佢陣間可能嘔咧，你有排忙啊！我哋自己走得㗎啦，仔錢。好啊。唔該晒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翻咗屋企啊！拖鞋。喂，喂，多錯。點啊？你醉醒啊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琴晚太開心飲大咗。你同瑩瑩送我翻嚟嘅？梗係啦，好彩 Candy 都喺度咋。Candy？係啊，如果唔係你女朋友知你住邊，
我哋點送你翻去啊？之後佢咪話留低照顧你咯。喂？喂？做咩唔出聲啊？冇嘢啊。我都未話你啊，你個衰仔收收埋埋，有女朋友都唔講聲喎。仲話朋友？咁佢有冇同你哋講到啲咩啊？咁又冇喎。你驚佢講你啲衰嘢啊？隨口問下啫。咁唔阻你啦，見面再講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